邊個話煮蘿蔔湯要放肉先好食？同我 at 佢出嚟。呢個羊肚菌蘿蔔湯放肉落去煲啊，真係莫負放屁啊！多鳩魚啊！羊肚菌浸下水佢，洗乾淨啊，唔好倒啲湯啊，陣間有用噶。嗰個湯鮮唔鮮，就係靠佢嗰仔水啦。切蘿蔔一刀兩斷啊！使咩錫住佢啊？又唔係老婆。羊肚菌啲水啊，唔好倒晒佢啊，留翻少少下邊嗰啲，驚有沙就冇愛啦。羊肚菌又香又可以增強力力，大人小朋友最中意嗰個味道噶啦。蘿蔔啊，消滯下氣，但係咧你哋胃痛就唔好食啊！食咗你麻撚鳩飯，煲湯啲白蘿蔔啊！唔好滾水落鑊啊！你以為蒸餸啊？啱啱啊水開你就要放落去噶啦，羊肚菌抌埋落去，想更加去下啲濕啊，對腸胃更好咧，拉渣5字無頭抌落去。呢個素湯咧，清清淡淡又有益啊！煮佢20分鐘，就咁放埋喺記至得噶啦。唔識煲嗰啲人咧，亂七八糟，乜鳩叫你放落去啊？冇嗰樣做嗰樣啊，飲得噶啦，熄火再加埋喺記至。